懷孕生子，人要稱他的名為以馬內利。以馬內利翻出來就是神與我們同在。第一幕，沒有異象，民成為失落的羔羊。信心祖宗亞伯拉罕等候應許25年，喺無可指望嘅時候，因信生了以撒，以撒生雅各，雅各生猶大，共12個兄弟。以色列12支派喺埃及成為大國，後來神為佢哋向埃及人行10災。領佢哋出埃及，又分開紅海，領佢哋進入應許賜下嘅迦南地。從猶大嘅後裔之中，神尋見耶西嘅兒子大衛，佢係合神心意嘅人。神設立佢成為牧養以色列民嘅君王。大衛嘅國度興盛繁榮，但可惜佢嘅後裔冇遵守與神所立嘅約，反而崇拜偶像。結果以色列被擄到巴比倫去，喺舊約最後嘅先知馬拉基，佢死後400年裏邊都冇神嘅默示。以色列國被夾喺世界超級強國之中，經過巴比倫、波斯、希臘同羅馬帝國嘅統治，百姓就好似坐喺死蔭之中。各位同學，好歡迎你哋今日嚟到加利利大學嘅畢業典禮。我係祭司，我好榮幸代表祭司公會擔任今日嘅主禮嘉賓。頭先個條片好精彩喎，大家睇唔睇到嗰度有咩重點呢？就係神向我哋嘅祖先亞伯拉罕同埋大衛王有咁嘅應許。神應許喺亞伯拉罕同大衛嘅後裔當中，會興起一位彌賽亞君王，佢嘅國度係永永遠遠嘅。嗱，等我提醒大家，如果你考試嘅時候答到呢2個重點，你就可以攞到滿分㗎啦。你哋啲細佬妹嚟我呢度補習，想攞5星星冇難度。而家聖誕大優惠，如果係舊生介紹嚟補習嘅，有8折。祝大家前程似錦，多謝各位。哇！
哇！呢個祭司好牛啊！竟然趁呢啲咁嘅機會賣免費廣告，咁都唔放過，唉真係！而家個個中學生都去補習，好似唔補習就升唔到大學咁樣。啲補習費又咁鬼乸嚟，搞下，咪淨係得啲有錢人嘅仔女先讀到大學咯。係啦，畢業之後，你哋有啲咩計劃啊？我阿爸叫咗我去繼承佢嘅業務，去牧羊啊！我喺大學裏面參加咗一個叫奮銳黨嘅組織，諗住效法斯諾登同埋維基解密，運用我嘅 IT 專才去對抗呢個社會嘅不義。No！ 你哋啲諗法實在太過不切實際啦，應該學我咁，由 Day One 踏入大學嘅大門開始，就已經開始黃工。過咗幾年心威向之後咧，我未畢業咧就揾咗份見習稅吏嘅職位，人工仲反骨仔一出世就計劃去做賣國賊，喺亂世之中竟然揾同胞嘅錢。正所謂一將功成萬骨枯，呢啲錢我唔攞都有其他人攞㗎啦。豈有此理！從今以後我哋絕交啦！你冷靜高，一住餓死你啊！係啊，唔好咁啦，大家都由細玩到大，大中小學都係同學嚟嘅。喂，唔好走啊！由佢走啦，牧童。一場兄弟有啲急事想揾你幫忙。情與義，值千金。你唔係想同我借錢啊？唔係，借人啫。快啲跟我嚟，遲到啦！哇！咩事啊？咁多人嘅？開片啊！你真係聰明啫，冇錯，帶咗條帶先。我喺網上面招聚咗一班熱血青年，向羅馬政府示威，一齊佔中。同志們，快啲預備作戰！唯有通過羅馬帝國嘅極權管治，掃蕩一切垃圾，世界先有真正嘅平安臨到。呢度有一班猶大嘅叛亂分子，軍兵提高戒備。Yes, sir。講得好，同我打殘呢班滋事分子。留得青山在，哪怕冇柴燒。點啊？
師奶話俾我聽，有個地方買嘢好平㗎喎，我要繼續買。哇！萬能淘寶！哎呀，淘下唔記得咗翻去煮飯添。靚太，我翻嚟啦，仲帶埋朋友仔翻嚟添啊！朋友，男定女啊？成日帶埋啲女仔翻嚟。阿伯母，你好啊，打攪晒。哦，原來係牧童仔，好耐冇見啦！你而家真係長得亭亭玉立啊！媽咪，亭亭玉立係形容少女㗎。係喎，講慣咗添。而家牧羊仔啊，你長得咧真係眉清目秀，哇，紅潤滿面。唉，就唔似我個仔咁咧，太發仔生得賊眉賊眼。我究竟係咪你親生㗎？成日都讚人哋個仔彈我。嘿，你咁多嘢講，不如上去示威遊行啦！牧童仔啊，我請你飲橙汁先啊！大仔，幫我入去廚房睇下條魚，差唔多蒸熟㗎啦。嗱，你灒啲油落去，我哋就開得飯㗎啦。而家咧，我要同阿牧童仔一齊睇 My Sing Lady 先。豈有此理！成日都點我做嘢，好嬲啊！睇得咁開心，我加啲洗潔精落去，大家一鑊熟。咦，食得咯喎！等我代表禱告先，多謝天父賜俾我哋烏頭魚，求主潔淨，父主名祈求，阿門。咦？點解呢條蒸咗嘅魚咁多泡嘅？你哋啲油好高㗎，咁黏嘅，見唔見到啊？成條口水滴下滴下咁樣喎。係喎，咁大陣檸檬味嘅，我明明落咗一片檸檬啫嘛。誒，唔好理啦。嗱，發仔，唔好話阿媽唔益你啦，夾嚿冇骨嘅俾你食先。好啦，唔好食啦！頭先我唔小心攞咗支洗潔精當生油啊！唔小心，你特登㗎你，平時唔怪之得啦，你就搶住嚟食，而家就睇住我哋食。唉，你哋話啦，生仔喎，生仔啊，害老母㗎。阿母，阿發仔唔係咁嘅意思㗎。我哋食過第二味餸啦。冇啊，冇第二味啊，冇錢啊。咩話？又冇晒啲家用？你唔好話俾我知，你又拎晒家用去賭，輸晒啊！真係冇眼睇啊！冇你啲咁嘅阿媽。神啊，求你憐憫發仔嘅家，憐憫我哋呢個時代嘅家庭啊！我咧
就靠下牙嚟揾食嘅。正所謂講嘢最緊要有牙力，做嘢梗要有食力。唉，出嚟散下心先，但係成身鮮都唔鮮下。小姐，你叫我啊？喺呢一個地方，除咗得你配得上 Lady 呢個稱呼之外，仲有邊個咧？睇你好似有啲愁咁喎。不外乎兩個原因嘅啫，一係為男人，一係為錢。嗱，以你嘅美貌咧，第一個肯定唔係啦。哦，為咗錢咧。你都講得啱嘅，但係你點幫到我先？唔緊要，等我分析下你個財務狀況先。現時啲卡數嘅利息好貴㗎，不如你將你嘅卡數轉過嚟我哋嗰度，可以慳好多息㗎，仲有2厘半嘅利息優惠添。哇，咁真係慳好多喎！或者唔啱嘅，可以將你名下嘅物業轉嚟我哋嗰度按揭，咁咪可以即時套現咯。咁方便？申請手續非常簡便，唔需要任何入息證明文件，打到一切嘅電話申請唔到怪，只要有手提電話同埋身份證，現金就即時到手。咁你嘅 shopping 大計就可以暢通無阻啦，幫人財務易借易還。哇！我真係要即刻去申請先得啦。唉，呢個時代啲人係咁噶啦，外表就好似一個大人咁，實質智慧就好似一個細路哥咁。易借易還咁都信？係易借難還先真啊！啲信用卡咁樣利搭利發，咁樣搞法一世都還唔清啲數啦。唉，呢啲咁樣嘅做法，連水魚都中埋，唉，蠢過隻豬咯。乜蘭桂坊搬咗嚟西環呢？點解而家西環同大學附近開咗咁多酒吧嘅？受人敬仰嘅祭司先生，你咁聖潔都會嚟飲酒嘅咩？祭司都係人。俗語話：你有壓力，我都有壓力。有壓力就要舒解下㗎啦。咁我舒解下對腳，咪自然行咗嚟呢度咯。究竟祭司先生你有咩心事啊？唉，一言難盡啊！依家啲後生仔真係好難教，同我哋嗰個年代都唔同嘅。佢哋一啲都唔驚啲老師嘅，佢哋嗰啲怪獸家長啊，個個都忙住揾錢，將啲管教責任推晒俾學校。我哋做老師嘅，淨係負責教書嘅啫。對個學生1年2年，我鬼知佢之前做過啲咩，有冇吸毒咩？唉，你知唔知我哋賺錢係為咗啲？我哋教學係為咗啲咩咧？你為咗啲乜嘢啊？咪賺錢咯！嗱，個市場上面有學位嘅需求嘛，咁我哋咪開啲學位出嚟咯。我請啲老師翻嚟教書，出啲試卷俾學生考試，然後啲學生畢業攞到啲證書出去，由得佢哋自生自滅咯。銀行就印銀紙揾錢，我哋呢啲印證書揾錢。咁你嘅效率都幾高喎。唉，實不相瞞，其實你有所不知㗎啦。我而家真係周身都病痛，每個禮拜1到禮拜6我就病㗎啦。知唔知咩病？係主日信息焦慮症啊！一到禮拜6晚上我就周身頭暈身興，好唔舒服啊！但係唔知點解，到禮拜日夜晚個病又突然間好翻晒㗎喎。我仲可以出嚟蒲酒吧添。阿軍官，你都飲幾多酒㗎喎？呢酒
都唔平㗎喎，睇嚟你都幾有米㗎喎。你睇我好，我睇你好啫。你知唔知做職業軍人最有邊兩樣嘢一定要做嘅？我知，劈酒同打交。冇錯。為咗呢兩樣嘢，就係我哋對付恐懼嘅武器。要飲到啤啤呼先至能夠入水。為咗顯示我哋唔係弱者，我哋就要打人，打新兵。虐待囚犯，我連我心愛嘅老婆都打埋，而家佢同人走佬。我好孤獨，所以每晚都要嚟呢度溫冰，飲多啲。如果唔係，打多鑊啊！第二幕，以馬內利的神。喺加利利嘅拿撒勒，一個做木匠嘅年青人約瑟，正籌備同佢未婚妻瑪利亞結婚。擇偶條件，一個男人嘅一生，尋覓一個肯同自己捱默契嘅女人，共赴神嘅愛。雖然我咁窮，有時扮高尚飲辣梯之後都冇錢要行路返屋企，但係瑪利亞佢主動拉我食麥記，仲請我食魚柳標青，然後一齊返崇拜、服侍、演奏、唱詩歌，霎時間我覺得好滾動啊！眼濕濕，心裏浮現三個字：取得過。咦？我嘅未婚妻瑪利亞，你個肚點解？唔可以㗎，絕對唔可以㗎！卡！大衛嘅子孫約瑟，不要怕，只管娶過你的妻子瑪利亞來，因他所懷的孕是從聖靈來的。他將要生一個兒子，你要給他起名叫耶穌，因他要將自己的百姓從罪惡裏救出來。上帝啊，你點可以唔諮詢過我，就搞到而家家庭咁大鑊㗎？約瑟，你係大衛王嘅子孫，有皇族血統嘅神嘅僕人，你嘅家有責任要拯救你嘅百姓。主，我係你嘅僕人，你先係我人生嘅導演，情願照你嘅話成就喺我家庭上啦。瑪利亞，約瑟，從前我嘅信仰實在太幼稚啦，只係想享受神嘅祝福，同你過幸福嘅二人世界。不過而家我要學做男人，要有膊頭同腰骨，肩負上帝嘅使命。有使命嘅家庭先至係真正幸福嘅家庭嗎？本來你同我之間都存在住極大嘅誤會，但係喺聖靈之中，一切嘅家庭紛爭都得到解決啦。係啊，瑪利亞，我其實仲有好多軟弱，
請你為我多多禱告。仲有啲咩啊？仲有，你要學識煮飯，我唔想再餐餐食麥記啦。凱撒阿古士督有旨意下來，叫天下人民都報名上冊。約瑟亦都從拿撒勒城帶住妻子瑪利亞返回家鄉伯利恆，一同報名上冊。那時瑪利亞嘅身孕已經重了，到了伯利恆，因為客店裏冇空房，瑪利亞就喺馬棚裏生產啦。阿仔啊，做乜悶悶不樂咁啊？阿爸，我嘅心感到好傷痛，好苦澀啊！我睇見我哋嘅同胞好似陷入咗一個無止境嘅黑暗裡面咁樣，被各樣嘅問題籠罩住。我都唔明白點解我哋列祖嘅神仲唔嚟拯救我哋嘅？我又唔知可以做啲咩喎。我感到好無奈啊！仔啊，睇嚟你真係生性咗好多，唔再係以前嗰個淨係顧住玩嘅細路。我一直為到神使用你成為百姓嘅牧者，默默嘅禱告。今日神總算讓我睇見，你為我成就咗呢個禱告題目啦。咦，阿爸，原來你一直都有為我作出流淚嘅禱告㗎。其實我好似你一樣咁大嘅時候，都曾經好似你一樣懷疑過神係咪真係會嚟拯救我哋。嗰陣時，你一夜向我唱咗一首歌。聽見我兒女的哭泣，不能掙脫痛苦的捆綁。現在我要是人拯救，打斷一切捆綁，快快我兒女眼淚擦乾，誰願向我迫切禱告？誰願為我拯救他們？誰奉我名前往傳揚？我的憐憫，我的大愛，何等盼望看見那日，從兒女走出死亡，進入永生，遍地讚揚喜樂的聲音，萬民歡呼回歸喜樂的那日。那日係耶和華施人拯救嘅日子。係啊，雖然我哋今日所身處嘅世界都似被一層黑暗籠罩住，但係耶和華神曾經應許我哋，必有童女懷孕生子，要給他起名叫以馬內利。以馬內利就係神與我哋同在嘅意思。以馬內利，神與我哋同在。
尊貴嘅神願意嚟到呢個世界上面同我哋共患難？冇錯，救恩者必要來臨。我哋只要憑信心守住呢個應許，仲有一啲啲嘅時間，嗰個將要嚟嘅必要嚟，決不遲延。阿門。不要懼怕，我報給你們大喜的信息，是關乎萬民的。因今天在大衛的城裏，為你們生了救主，就是主基督。你們要看見一個嬰孩，包着布，臥在馬槽裏，那就是記號了。阿爸，你聽唔聽到啊？神應許嘅救恩者終於嚟到啦！在至高之處，榮耀歸於神；在地上，平安歸於他所喜悅的人。咁我哋快啲一齊去朝見呢位以馬內利啦！第三幕，齊來敬拜嬰孩耶穌。世澤，呢個世界好黑暗㗎，幫羅馬政府收稅啫，唔使咁搏啊！你睇下你啲同族兄弟，個個啤住你啊！若果唔係我企你後邊，你晨早俾佢哋煎皮拆骨啦！阿叔，而家唔搏，幾時先搏啊？唔通好似你咁搏咩？我搏咩？你咪搏炒咯！你啊，平時有憤世嫉俗，講嘢又粗聲粗氣，冇啲禮貌。今時今日咁樣嘅服務態度唔得㗎啦！應該要好似我咁，收稅要着得光鮮啲，禮貌啲，去人哋屋企度打劫啊嘛！不要懼怕，我報給你們大喜的信息，是關乎萬民的。因今天在大衛的城裏，為你們生了救主，就是主基督。你們要看見一個嬰孩，包着布，臥在馬槽裏，那就是記號了。係啊，我要傳嘅信息係適合男女老幼㗎，無論係做緊嘢嘅你，讀緊書嘅你，定係退咗休嘅你哋，總之係人都啱㗎。哈！你呢班牧羊佬啊，唔去睇羊不特止，仲要喺度咁開心咁手舞足蹈。睇見你哋咁開心，我就眼火爆，我好唔開心啊！嚟軍官，幫我搶嗰啲開心翻嚟。喂，你哋做咩咁開心啊？唔通中咗超級六合彩？我哋咁開心係因為神已經賜下咗救主基督啦。你知唔知啊？佢要以愛同埋和平去管治我哋啊！救主基督係咩意思啊？救主基督就係神差嚟嘅嗰一位，佢要解決我哋人生一切唔能夠解決嘅問題，並要從罪裏邊拯救我哋。瑞利先生，你揾到基督未呢？
啊！我揾到我嘅救主啦，就係錢。雖然我冇生得許廷鏗咁靚仔，但係有個錢傍身，梗係唔同啲嘅。我都有救主，但九龍酒就係我嘅救主。我一飲醉酒，就將啲唔開心嘅嘢全部嘔晒出嚟。瑞利先生，錢係可以解決到一啲嘅問題，不過並唔係我哋嘅基督。我哋有更多重要嘅事情係錢唔能夠解決嘅。係咩？好簡單，譬如你想揾到嘅喜樂同埋滿足啊！你雖然好有錢，可以買到最新款嘅智能手提電話，不過你諗下，呢個手機帶俾你嘅喜樂維持咗幾耐？世上嘅吃喝玩樂、行街 shopping、飲酒食煙，都係好咁樣。佢哋帶俾我哋嘅喜樂，只係好短暫，並唔係真正嘅基督。基督係可以帶俾我哋嗰個唔能夠奪走嘅喜樂同埋滿足㗎。係啊，唔單止係咁啊，仲有生命同埋平安啊！你諗下，如果錢可以換生命嘅話，啲有錢人早就傾家蕩產去換啦。但係可惜，當人嘅生命走到盡頭嘅時候，即使佢俾醫生100萬，佢想延遲到佢生命1分鐘，佢都做唔到啊！所以好多有錢人同埋地位好高嘅人，佢哋嘅內心都冇乜真正嘅平安㗎。正所謂天有不測之風雲，人有霎時之禍福。無論你幾有錢都好，實在我哋嘅生命唔係掌握喺我哋自己嘅手中㗎。諗諗下，你都講得啱喎。我個內心真係實在冇乜平安喎。我每日嘅心情就好似股市咁，又升又跌。當升市嘅時候都好開心嘅，但係臨收市之前又跌啦。我嘅心情就好似過山車咁，成日囉囉攣咁。仲有啊，我搞到晚晚都失眠，連個樣都老得好快添啊！生命、喜樂同埋平安係每個人都想得到嘅。不過，就算你去淘寶，又或者係去百貨公司揾，都揾唔到㗎。不過，我哋就知道邊度有呢？牧者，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喺邊度有啊？因今天在大衛的城裏，為你們生了救主，就是主基督。喺基督裏面就揾到㗎啦。你知唔知啊？喺基督裏面，你嘅生命就會完全唔同㗎啦。係啊。咁我幾時先可以揾到佢啊？你哋快啲一齊去敬拜嗰位救主啦！阿爸，我哋都係時候去第二度，去將呢個好信息傳俾其他人啦。仔，神嘅應許成就咗啦！救恩者要以嬰孩嘅樣式嚟到呢個世界啊，嚟到咗啦！冇可能，呢個 BB 咁軟弱，點拯救我啊？我覺得救主應該係一位將軍，帶領我哋推翻羅馬政府。可唔可以再
輸清光，連層樓都輸埋啦！我要斬手指戒到啊！唔係喎，賭多鋪，可能今次手封信一鋪贏翻晒翻嚟咧。唔得，我唔可以再賭噶啦！我再賭就唔係人嚟噶啦！太太，你係咪有咩唔舒服？點解成身都震晒咁嘅？係啊，我知道我唔可以再入去麻雀館噶啦，但係我啲手腳都唔聽我使，救命啊！我真係好辛苦啊！邊個能夠救我脱離呢一個垂死嘅身體啊？我奉拿撒勒人耶穌嘅名，講出你身上嘅爛賭鬼、shopping 鬼。好神奇啊！真係好神奇啊！大能者神將我從罪裏邊釋放咗出嚟啊！我而家有自由啦！我而家有自由啦！我唔想再去賭場啦！真係好奇妙啊！呢位咁奇妙嘅拿撒勒人耶穌係邊個嚟㗎？伯母，你快啲跟我哋嚟啊！你跟我哋嚟睇下，就會知道㗎啦。係邊個嚟㗎？佢個名叫耶穌。耶穌係拯救者嘅意思啊！佢能夠將佢嘅百姓從罪裏邊拯救出嚟㗎。我而家雖然見到好多百貨公司都寫住大減價，我真係好感謝神㗎，因為我一啲都唔想買啊！我心裏邊有咗主耶穌，已經覺得好滿足啦。牧者啊，我有樣嘢唔明啊。既然你話佢係全人類嘅救主啦，咁點解佢唔係喺5星級醫院度出世，而係要有咁貧窮嘅樣式，喺個咁兜踎嘅馬槽裡面出世呢？你哋知道我哋主耶穌基督嘅恩典嗎？他本來富足，卻為你們成了貧窮，叫你們因他的貧窮可以成為富足。呢位咁富有神嘅兒子耶穌，為咗成為我哋貧窮人嘅朋友，
佢就以咁卑微嘅樣式嚟到呢個世界上面，叫我哋嘅生命同埋心靈都可以變得富足啊！哇！我內心好感動，好溫暖啊！我一直以為呢個世界只係有弱肉強食，你爭我鬥，每日無止境咁玩飢餓遊戲。其實我內心好厭倦，我都好想移民到耶穌嘅國度永久居留啊！耶穌嚟到呢個世上，並唔係要定我哋嘅罪，相反，佢係要呼召罪人。因為耶穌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受死，承受咗神對罪嘅審判。今日一切凡願意迎接呢位耶穌嘅人，都可以白白領受呢個恩典。主啊，感謝你，感謝你為我受死。而家我唔再屬於自己啦，我係屬於耶穌嘅。我決志，從今以後，我將我嘅身家分一半俾窮人。如果我訛詐到邊個嘅，我就還佢4倍。我就要效法主耶穌，用我嘅身體、我嘅血，去向嗰啲喺黑暗當中嘅百姓見證福音。因着基督愛嘅激勵，喺呢個人心惶惶嘅時代當中，繼承父業嘅牧童仔，效法以馬內利嘅耶穌，佢放低自己應有嘅特權，以佢嘅生命傳揚基督十架赦罪之道。根據羅馬法律，呢個犯人要被處決，但係亦都有另外一條律法。如果邊個人肯代替佢死，證明佢仲有生存嘅意義，咁佢就可以蒙特赦。祭司先生，你好似係佢師傅嚟嘅喎，你點睇啊？我睇唔到。我屋企突然間有啲事，我要翻嚟先，唔好意思。哼，睇唔到，賺錢機會就睇到，見到人死就睇唔到。黃泉冇客店，今夜宿誰家？我好驚啊！我唔想死啊！我唔想落地獄啊！媽咪啊！好啦，時候到啦，走！請等等，請等等。人為朋友捨命，人嘅愛心冇比呢個更加大㗎啦。發仔，你未經歷重生，但係我經歷咗啦。我已經有天國嘅確據，所以我唔怕死亡啊！為咗彰顯主耶穌代贖嘅愛，我願意代替你受死。但係你要好好咁把握呢一次再會嘅機會，信靠救主耶穌基督，你就必得救啊！牧童仔，點可以咁㗎？發仔，睇嚟而家你比我更加需要呢本聖經啊！你攞去啊！
你唔使擔心我㗎，我係唔會落地獄㗎，我會升上去。我睇見天使而家落咗嚟，要接我去神嘅帳幕啊！信靠我主耶穌基督，就必得救。耶穌啊，我相信你係我嘅救主，求你拯救赦免嗰個罪人啦。從耶西的本必發一條，從他根生的枝子必結果實。到那日，喺耶穌所管治嘅國度裏面，好似豹子滿身罪惡斑點嘅人，都改變成為聖潔美麗；本來如同豺狼嘅人，都改變成為溫順；如同殘暴爭競嘅少壯獅子，亦都改變與綿羊羔同居。藉着耶穌喺十字架上受死，第3日復活。為我哋打開咗一條又新又活嘅路。耶穌所建立嘅國度係公義、永無窮盡嘅。阿門。童女懷孕生子，人要稱他的名為以馬內利。以馬內利翻出來就是神與我們同在。